咁你入到醫院嘅時候，有冇機會即係問翻醫生，或者係撞到佢哋屋企人定係點啊？冇啊，因為其實我哋入醫院，即係其實一燒傷完入咗醫院。嗱，因為咧喺救護車嘅時候，因為我哋一燒完傷咧，咁咪話要上救護車噶嘛。啲救護員不停都係唔俾我瞓嘅，佢話你唔可以昏迷嘅，所以就 keep 住要傾偈。咁我記得我有意識去到嗱打數啦嚇，醫院噏完屋企人嗰個電話號碼之後咧，我應該就暈咗噶啦。但我一醒咧，就應該去咗威爾斯嗰個深切治療部噶啦已經。咁所以咧，治療部嗰度其實我哋大多數咧都係迷迷糊糊嘅狀態，因為傷得太重啦，佢唔俾我哋太清醒嘅。咁所以其實都個零兩個月之後去翻燒傷部，跟住我哋先至有意識去問翻啊，其實咦我其他嗰啲同學咧咁樣。咁你嗰2個月都咁我先知道係冇喺深切治療度都冇撞到其他即係入院嘅同學嘅喎，係咪啊？冇啊，因為我係獨立房㗎，同埋我哋嗰陣時都係冇意識，同埋真係傷口太勁啦，因為佢哋會落嗰啲麻醉藥俾我哋，即係嗎啡啦，即係嗰啲藥啊，即係要我哋唔好好痛，因為你清醒就一定係痛到你咧生不欲死嘅。但係之後當你哋即係相對嗰個狀況係穩定啲嘅時候咧，我之前同你傾偈咧，你同我講話有幾個女仔都會圍埋一齊喎，係咪啊？咁啊，係咪話你同我講過曾經試有一個男仔都試圖同你哋傾偈啊？你意思係咩啊？唔係好明。嗱，我講坦白啲，喺嗰個事件嘅之後啦，喺醫院嘅時候，你係咪撞過其他燒傷嘅男同學，包括張潤恒啊？哦，因為其實我哋嗰陣時同一個病房噶嘛，咁其實每一間房都係其實喺隔離嚟嘅啫。咁其實當我哋康復中嘅時候，其實係會見到其他嘅受傷同學嘅。咁但係咧就佢嗰個性格其實都係即係康復中嘅時候都係好中意即係喺我哋5個嘅唔係5個啦，係啦，5個當中都係好中意認叻啦，好中意吹噓以前做童軍嘅時候啦，或者以前細個嘅時候一啲事蹟嘅。咁但係所以就普遍都唔係好得到我哋咁多位同學嘅歡迎嘅。但係你同阿張潤恒同學或者其他同學之間有冇傾過嗰個火災嘅發生嘅原因或者係個過程咧？其實真係冇。所以你哋初頭其實唔知咧，喺康復可能真係太多嘅洗傷口啊，太多嘅手術啊，太多嘅治療啊，其實都將呢一啲嘢咧都放低咗。咁但係你係事後睇到死因庭嘅新聞，咁先至對呢件事有多一啲嘅了解，係咪可以咁樣講啊？係啊，因為當時我記得有人同我講，即係其實我唔知係邊度，我記得好似有人同我講過，今日報紙咧就出咗呢一單新聞。咁其實當時成個病房咧都係震驚嘅。因為你哋後邊嗰幾個女仔同之前或者之後嗰啲已經係即係斷咗，所以你哋當時係唔知道生火嗰個經過係點樣噶嘛？係啊。咁你係事後睇到死因庭嘅新聞先知道。咁但係咧，你又同我講過，曾經同我講過話，張潤恒個阿媽係咪揾過你哋咧？張潤恒個阿媽，佢有即係佢當時有同我哋講咯，即係話其實報道係咁樣講咯，但係佢話佢問過佢個仔喎，係佢個仔話唔係咯。OK， 明白。咁但係呢個事件之後啦，你哋幾位即係受傷嚴重嘅同學啦，都好似係做咗一位官員嘅契仔契女，咁所以你哋咧都經常有機會係聯絡嘅喎，喺嗰幾年係咪啊？
直至到係咪今天都仲間中會有啲聯絡？係啊，因為其實我自己啦，好多謝阿契媽嘅，因為我諗佢比我哋更快去知道呢一個社會，即係將來會對我哋點樣嘅，因為喺我哋康復嘅過程中咧，其實佢都會成日都會帶我哋出席一啲好即係公開嘅場合啊，都會見到好多唔同嘅人啊，都嘗試去訓練我哋，即係唔怕去面對人嗰個感覺咯。所以其實我真係多謝佢嘅，因為咁多年佢真係為我哋都付出唔少啊。咁但係咁多年嚟咧，29年嚟啦，個社會上咧成日都有人討論翻呢單新聞。我會唔會可以咁理解咧？每一次嘅討論對你哋嚟講都會造成一啲嘅困擾咧？其實係嘅，因為其實我曾經有一段時間咧，我都好討厭咧自己同八仙嶺呢3個字咧，成日都息息相關。因為通常有時介紹咧，啲人會問我，哎呀，其實唔好介意，我想問下，點解你會燒傷到咁嘅咁啊？咁我一講話，哎，我當年八仙嶺山火咁啲人就會咁樣，即係其實我每一次都要同呢一個名啊，即係其實都係不可分割噶啦，都已經。咁所以其實每一次提咧，都會曾經有呢一個嘅感覺咯，但係之後我都會好感謝呢一個意外俾我嘅一切嘅，即係話我令到我更加去勇敢去面對一啲逆境咯，因為其實唔係咁多人可以做得到嘅，同埋我覺得我啲疤痕同埋呢一個意外其實係我自己一個堅強同埋堅毅嘅一個原因咯。我都係，好佩服你哋啊！好坦白講，咁但係咧，你阿蘇同學 Wendy，你同埋其他嗰啲幸存者咁多年嚟咧，參加聚會啊或者各方面，其實你哋對於當時山火或者當時後來社會上討論，好多都係指向咗張潤恒，因為其實喺死因庭裏邊咧就有幾個證據，第一就有人話見到3、4個同學食煙，有人話見到一個咧。一班嘅人戴眼鏡嘅人咧，係有打火機喺個袋度，亦都有人話咧係見到一個藍白間條衫嘅人踎咗喺度，而附近又有起火。咁所以好多人就聯想到同呢個特徵有關係嘅人係張潤恒啦。起碼可能有人認為佢係3、4個之一。你哋對呢種講法，你哋私底下有冇一種討論咧？有冇個討論，或者同張潤恒之間有冇呢個互動係溝通過咧？其實就冇即係真正嘅討論，不過因為咁多年啦，即係尤其是係佢不斷嘅出書啊，不斷嘅攞傑青啊，不斷嘅生命鬥士咧，其實每一次佢喺聚會嗰度即係佢講嘅時候咧，其實我自己啦，唔好講其他人啊，咁其實暗碼底其實大家都唔係咁，即係都唔係咁認同，定大家都覺得其實呢啲都唔係一啲乜嘢嘅好叻嘅嘢咯。即係如果你問我，我覺得其實我哋咁多個，我覺得唔會俾佢輸蝕啦，可以咁講。嗱，你諗下，佢自己揸車嘅返工，咁佢唔使面對咁多人對佢嘅眼光啦。咁但係我哋係搭公共交通工具嘅，其實我哋面對嘅嘢係比佢更多。咁我哋係打份工嘅，咁佢係做老細嘅，咁更加啦，係咪先？我哋要因聲即係吞氣咁樣去生活啊，或者都要睇老細面色。咁佢就唔使喎咁樣。但係當然啦，咁社會都好多人俾好多機會佢，但係只不過喺我心裏邊，我覺得可能唔識感恩啫，係啦。咁啊，就係翻到去學校之後咧，即係喺 ICU 或者係康復1年幾，你哋係重讀中一啦。咁但係重讀中一之後，係咪都會喺學校遇到好多困難？係咪有啲新嘅同學或者學校嘅老師同學對你哋嘅情況唔係好諒解咧？其實呢一點咧，其實一直藏喺我心裏邊，真係好多年。
我自己都覺得啊，其實應唔應該即係講出嚟，但係最後可能因為最近一啲事件啦，都令我覺得其實都29年，我都覺得即係要講出嚟都可以令到自己開心一啲啦，或者唔好再咁介懷咯。因為其實我哋翻到即係出咗院之後啦，咁其實我哋係要着壓力衣嘅。係好熱嘅，要着壓力衣啦，跟住要每一日或者係隔日要返醫院做物理治療啦、職業治療啦，好多呢啲咁嘅治療嘅。咁因為當時我哋返到去，咁其實學校有啲配套嘅，咁因為知道我哋要着壓力衣啦，咁馬會都捐咗好多錢去全校咧，去改裝冷氣咧，去俾我哋，即係等我哋翻嚟嘅時候咧，可以唔使咁辛苦，呢班學生即係可以即係舒服啲啦，叫做適應得咁樣。咁但係咧喺好多老師嘅心目中咧，佢會覺得點解佢哋可以因為怕曬啦，唔使集會啦，小息又係啦，因為太曬啦，又唔使集隊啦。點解佢哋可以特別過其他學生咧？其實呢一點，因為當時我仲細啦，因為我都怕嘅。即係講真，老師真係好大啊嘛！即係當年我得個13歲，即係即係好似都覺得冇得改㗎啦。咁你既然即係有好多嘢，譬如你哋點樣安排？即係我都唔出聲，所以其實喺我中學嘅成個時期，我係唔開心嘅，同埋我盡量都唔出聲，因為我見到好多嗰啲眼神啦，或者咁啦，佢哋都唔夠膽，因為我哋呢件事都係極度受關注，即係都唔夠膽話做得好出面嘅，但係有好多嘅眼神啊，或者咩嗱，譬如我舉個例子啊。我好記得嘅，我記得有一次我係暑假嚟嘅，應該要返學校補課。咁我咧唔知點解，可能係收唔到通告啊，點解話我唔記得咗啊？定乜嘢？總之我就冇返到去。但係好似事後，好似係唔知有同學打俾我，話咦點解你今日冇返嘅咁樣？我記得我係之後應該有返到學校嘅。但係當時嗰個阿 Sir 啦，姓連㗎啦嚇，咁而家好似係某學校嘅校長啦嚇。我知道，咁就教過我。跟住就喺度話咧要記缺點啊。其實個苛刻度咧係好大嘅，即係當然我家長會返學校同學校傾啦。咁呢啲其實可唔可以即係酌情處理啊？咁都唔係一啲好嚴重嘅嘢，都唔需要話記缺點啦。咁之後當然係冇事嘅咁樣，即係喺佢哋嘅眼中覺得我哋呢班人咧係好麻煩啦。成日都要佢哋做好多嘅嗰啲咁樣咧，為我哋要配合一啲措施去幫我哋啦咁樣。所以喺佢哋嘅心目中係唔中意我哋嘅。咁點解我要 support 呢一點咧？係當時有一個老師係同佢哋開會嘅，同我講嘅。咁但係自從我聽到呢個消息之後，我係會擺喺心裏邊，我係更加唔開心，我更加唔中意呢一間學校。明白，即係我喺聽到你呢個消息嘅時候咧，我都有機會係同老師傾過偈啦。即係其中一位老師都係咁同我講啦，佢哋都理解到你嘅遭遇，因為佢嘅話咧，有啲老師可能當時嘅動機就希望唔會特別照顧你哋，等你哋咧可以更早適應個社會。咁當然可能係佢良好嘅願望或者係點啦，但係難免就會對你哋幾位同學會造成一啲嘅影響咯。或亦都可能真係有啲老師覺得你哋麻煩，就譬如話早會或者好熱嘅時候，或者體育堂，你哋都可能有其他嘅安排，咁又會令到佢哋有即係更多行政啊個負擔，可能亦都有啲咁嘅情況咯。我相信係。咁所以你就之後讀完書，中五之後就一直都冇返馮耀敬啦，係咪就係因為咁嘅原因啊？我冇啊，冇返過去啦，因為其實我自己覺得好惋惜嘅係，
我真係唔能夠，我覺得我自己，如果我學校係對我好嘅話咧，其實我真係每一次嘅訪問，我都期待我自己可以講，哎呀，我真係好多謝呢間學校一直對我支持，我真係好多謝咧佢，令到我咧可以成為一個，即係起碼唔係對社會有害嘅人啦，都叫做一個可以帶正能量俾人嘅人。但係原來我一直嘅努力其實係靠，即係我諗母校真係幫唔到幾多，即係我多謝嘅係各界嘅關心啦，我喺外國讀書時候嗰啲老師嘅關心啦，即係有好多嘅關懷咧，去圍繞住我哋，所以令到我哋係真係打咗好多強心針，呢個係到至今我係感激嘅地方。咁啊，呢度涉及到個問題啦，因為咧，你哋嘅同學裏邊咧，你啦同埋另外一位同學咧，都去咗外國讀書嘅。咁咧，我喺其他嘅訪問裏邊咧，我得知啦，你哋當時咧其實係有一啲嘅官司，咁而家呢啲官司咧，最後係簽咗一個保密協議嘅，咁啊，亦都咧有社會人士嘅捐款，咁係咪經教協而獲得呢啲捐款咧？你可唔可以同我 confirm 一下？當然我知你簽咗保密協議有啲嘢唔講得啦，但係你可唔可以依稀地講講你可以公開嘅一啲嘅信息咧？嗱，其實咧教協嗰度咧，嗱有一筆錢咧係只係得3個人有嘅啫。嗯，我咧就並不在當中嘅，係3個最嚴重嗰個，好似直情係話多錢到好似派到，因為佢好似應該係涉及一啲，會唔會係一啲投資啊？我諗佢有啲基金投資啦，我唔知。總嗰筆錢啦，就話3個人分嘅咁樣，好似唔知攞到冇晒為止咯。但係我唔知道當中嘅來龍去脈，即係我知道嘅就係咁多咯。咁我知道阿張生係有嘅，係，因為佢曾經同我講嘅。但係保密協議嘅時候，到底你哋嘅年紀係幾大咧？因為係你哋成年之後同政府有官司啊，還是係喺出院之後就發生咗呢件保密協議嘅事情咧？呢個其實真係我自己都唔係好清楚，因為其實好老實講，我哋都係細個嘅時候，嗰啲錢都係阿爸阿媽掌管嘅，但係佢嗰啲協議我啊真係唔係好清楚喎。不過我自己作為本人，我都覺得佢有少少混淆同埋混亂嘅，因為佢都有少少搞到我。其實我自己都有再諗下咯，但係我都唔係好明究竟佢即係指啲咩？明白，唔緊要啦，或者呢個可以過咗就算啦。咁啊，好啦，咁啊，而家涉及到一個問題喎，就係呢20幾年嚟啦，你個生活係如何啊？我諗好多人都想關心下，因為咧你中午之後似乎就去咗澳洲讀書啦，喺澳洲學成歸來，你喺社會上咧，我諗相信一定會遇到唔少嘅困難喎。Wendy，你可唔可以同大家分享下？係啊，其實咧，我自己覺得啦，我回顧我自己咁呢20幾年啦，其實真係有甜酸苦辣嘅，但係都我覺得關難過關關過。因為我讀完書翻嚟啦，我係真係咧同普通人一樣，我真係都係就算我揾工，我都係要 interview 啦，係冇人幫助㗎，即係靠自己去 interview，即係打低，即係同啲對手係一個正常嘅人啦。咁啊，去揾工嘅。咁其實我亦都試過做下一份工，跟住無啦啦俾人解僱喎。哦。但係冇原因嘅喎，純粹話個原因就係話，我發現咧即係嗰個所謂嘅，因為我哋個老細咧喺外國嘅，咁佢有個類似秘書嘅一個女士啦，係幫佢即係睇呢間公司嘅。咁嗰個女士就同我講啦，我發覺咧，我同你咧性格不合，唔夾啊。咁啊，我咧就而家就補1個月人工俾你，咁啊你就執嘢走啦咁樣。咁其實
嗰刻其實係即係難受嘅。不過我接受呢個社會咧係有好多呢啲人嘅，但係好好彩啦！呢件事之後，其實我之後嘅路咧都係 OK 嘅，即係都遇到一啲真心對我好嘅老細啦，同埋同事咯，即係所以明白到係點講咧，包容講好容易啊，即係甚至係而家嘅網友可能都打句加油啊，覺得你好努力啊，即係我唔係話呢啲嘅言語係假嘅，但係即係其實人咧好得意嘅，講係好容易嘅。當你見到嗰個人，你係咪真係真心去接受呢個人？唔帶任何嘅歧視啊，唔帶任何嘅主觀嘅影響咧，其實我覺得呢個社會係有呢啲人嘅。不過我相信每一次我講話我自己嘅經歷之後咧，咁啲人咧，你見到佢啲眼睛咧係會變嘅，因為佢覺得八仙嶺呢件事係好無辜嘅，即係佢唔可以話我哋哇做咩燒傷燒成咁啊！其實真係講真，唔係我哋想咯。明白，好啊 ，Wendy。最近咧，因為呢個 TVB 有個節目啦，TVB 嘅節目咧，方東昇嘅節目啦，出咗嚟之後，八仙嶺大火呢單嘢咧，又再次成為咗好多人嘅討論。其實我知道TVB 係揾過你嘅喎，咁當時佢揾你嘅情況係點樣啊？冇啊，我其實當時咧，本來其實我自己都諗住接受訪問嘅，因為我唔係好清楚，即係佢哋嗰個特輯。我當時我以為係嗰啲咩大事回顧啊，你知啦，每年 TVB 都會有啲咩大事回顧，即係講一講話幾時揾翻啲受傷者講下佢而家生活如何啊嗰啲，我以為啦，但係原來即係佢都會想即係探索翻究竟當時嘅來龍去脈啦，嗰啲嘢嘅。咁我自己其實低調咗咁多年咧，其實唔係好想咧，太多嘅網民嘅無中生有啦。有時即係有時好難講啊！你鍵盤戰士打一句嘢，即係佢覺得食花生冇問題，但係當事人其實係會睇到係有啲心唔舒服嘅。所以 TVB 係點樣揾到你嘅？遠佢係佢係點樣揾到你嘅 TVB？ 冇啊，佢喺 Facebook 揾我咯。係新聞部嘅同事定係方東昇自己本人揾你？係啊，唔係，係即係嗰個叫咩名啊？即係李嘉嘉、張允恒。係嗱，呢位女士揾我嘅。咁最初你就嘗試了解，後來就拒絕咗啦，係咪咁嘅意思啊？係啦。咁但係估唔到節目出咗之後，個坊間嘅反應又咁大啦，29年嘅故事都係咁多人討論。咁甚至乎我同咗分別同咗呢個當時喺民安隊攀山拯救隊嘅呢位前輩阿周國榮先生周 Sir 咧，就做咗個訪問。後來咧，咁張潤恒同學咧亦都打電話俾我啦，同我做咗個訪問。出咗街之後咧，我知道你係喺網上咧受到網上嘅騷擾同欺凌，所以先至的起心肝，即係重新正面去回應呢件事。你可唔可以講下嗰個係有一個叫 Kelvin Chan 嘅 account 啊，喺一個社交平台度咧不斷咁即係貼一啲嘅貼文，講一啲好奇怪嘅説話。你可唔可以講一講嗰個重點喺邊度啊？佢呢個 Kelvin Chan 4492，其實我留意咗佢2個禮拜㗎啦。咁佢就不斷試圖企圖咧去咧營造啦，我同張潤恒係好朋友啦，跟住營造咧我哋6個女仔。即係有3個唔喺度，有3個重傷嗰啲咧，從來都冇出嚟回應過任何嘢咧，即係覺得我哋係有可疑啦，或者係心有鬼啦，所以唔出嚟咯，即係覺得我哋係有嫌疑啦。嗱，或者我讀一次，或者我讀一次Kelvin Chan 點講啊？Kelvin Chan 4492咧喺2025年8月1號，佢寫咗一段嘢喎，佢話蘇遠山之後同張潤恒成了好友。如果如外間所講，張潤恒係食煙或者玩火引起火警嘅，
受重傷嘅蘇遠山點會成為佢好朋友咧？嗱，我係絕對澄清否認我同佢係好朋友嘅，因為都係好似我嗰篇文章所講啦，我係從來都唔認同佢係用八仙嶺呢一個名去消費揾錢呢一個嘅理念嘅。但係都係咁樣啦，每個人咧都有佢真係生存嘅方式，係咪先？我唔能夠話呢一個方式係唔啱，但係我係從來都唔認同嘅。但係我即冇咁樣嘅power 去同人哋講噶嘛，係咪先？即人哋嘅生活習慣，我冇權去理啦。但係阿張同學佢自己講咧，佢就話佢並冇消費八仙嶺喎。佢話佢除咗第一次出書講自傳回憶有提過八仙嶺山火之後都冇啦。但係點解有咁多人，包括你哋幾位啦嚇，或者至少講你自己啦，點解會覺得佢係消費緊八仙嶺咧？好簡單，因為佢而家手上所得到嘅所有嘅殊榮都係嚟自八仙嶺俾佢。嗯，明白。係咪啊？你嗱，其實大家俾機會佢，其實都係八仙嶺呢個名啫嘛。嗯。而佢咁高調嚇，咁所以有啲人就覺得，其實有時咧，物極就必反嘅，即係有時你企得好高位咧，咁人哋就會對嗰個人有好多嘅意見咯。即係如果你唔能夠慎言啊，或者你唔能夠去做一啲好正面嘅回應咯。即係我只可以咁講，其實佢嗰個説話技巧其實係咁多年啦，我都覺得似乎好似冇乜進步到啊。明白。咁啊，跟住 Kelvin Chan 咧又再講咗好多嘢喎。佢認為咧，佢竟然指控咗啦6個同學咧都可以係嫌疑者嚟嘅，就包括你啦，同埋即係已故嘅幾位女同學啦。咁啊，仲有其他嘅生還者。因為咧，佢話佢嘅特點就係咧，呢幾位同學都係一 B 班嘅女同學，全部喺起步不久就聲稱感到好熱，要退出啦。頭先所講，你哋就話15分鐘左右就覺得好唔舒服啦。但係老師即係 Miss What 啦，沒有發現你哋有不適喎。之後咧又有周老師陪同，但係今日同你嘅討論裏邊就 confirm 咗，似乎之後起碼喺你個位置度咧就見唔到阿周 Sir 周志齊老師。第三咧，佢就話目擊者見到起火嘅地點咧就喺周 Sir 同埋余曉媛身邊嘅地方。6個女生當時就處喺山頂以下嘅100米嘅地方。起火地點咧並唔係同學見到有食煙嘅小平原。第四咧就係你哋4個咧都冇一個咧係你6位啊，冇一個去到馬騮崖，冇一個上到去。6個女仔裏邊咧一係就死亡，一係就重傷。所以咧佢哋竟然咧呢個 Kelvin Chan 咧係將嗰個矛頭係指向咗你哋6位。咁你喺呢方面，我見到你有一個長篇嘅文章都係反駁咗嘅。你可唔可以喺呢度講一講你個想法喺度？嗱，首先就係咁嘅。咁人哋咧，咁死因庭已經有口供啦，即係有目擊，即係有個目擊證人啦，係嘛叫做，就話睇到咧係藍白間衫啦，附近起火啦。咁係做童軍㗎啦，咁亦都有人話係戴眼鏡係男仔嚟㗎啦。咁啊，其實有好多嘅即係少少零零碎碎嘅一啲特徵啦。咁我覺得咧，我本人咧係並不符合以上幾種嘅特徵嘅。咁同埋啦，最重點係咩咧？我係冇呢個吸煙習慣，我係唔會帶火機，亦都冇煙喺身嘅。咁其實咧，我就想回應翻大家啦，即係我嘅重點咧就擺喺唔係話邊一個係即係食煙或者係玩火，因為而家咁多年，即係嗰啲人係唔會講嘅，我哋亦都唔會亦都唔會查到啦，應該咁講。其實我嘅重點係，如果一個有正常心態嘅人啦，咁如果你行山嘅時候，咁係咪唔應該帶煙同火機喺身？即係我會係咁樣睇。即係如果你有呢一個嘅意識嘅話，其實
你就唔會存在玩火啦、食煙啦、呢一個情況出現。即係我只可以講咁多年，我仍然都係覺得其實你食煙你要揀啱地方啊嘛，即係你冇可能風高物燥或者係一啲有草嘅地方，你冇可能做呢樣嘢咯。即係我自己係咁睇。嗯。咁佢有疑問喎，呢個 Kelvin Chan，點解你受傷在生嘅3個重傷女同學啊，就包括你啦，冇向食煙嘅男同學追究呢？點解當市民啊都討厭張潤衡嘅時候，3個女仔都冇發聲咩？你哋唔覺得憤怒咩？你哋有冇呢方面其實咁多年29年啦，有冇嘗試向有食煙嘅同學追究呢？嗱，我哋至少知道有3、4位同學係食煙啦。但係你當時行嘅時候，你斷咗噶嘛，見唔到噶嘛？係啊，但係其實我同其他嘅同學其實都冇乜聯絡噶啦，我即係並不能代表佢哋即係嘅意見啦。但係如果你問我，即係我會覺得當死因裁判庭都冇一個足夠嘅證據嘅時候，咁我哋雖然係受害人，我哋點能夠去講一啲又唔知係唔係，又懷疑，又或者係一啲假設性嘅嘢咧？即係我哋係唔會做任何嘅回應，我覺得係正常嘅，因為呢啲都係大家揣測啫嘛，係咪？但係我覺得，與其去着重嗰個兇手係邊個，我自己會比較着重人生真係好苦短嘅，即係我會將一個眼光會擺喺即係點樣可以令到自己活得更好啊？點樣活得更精彩啊？即係呢個係我自己嘅睇法咯。但係你私底下有冇向即係有疑似吸煙嘅同學查問到底係咪佢做咧？其實我哋喺病房初期其實係會有問嘅，但係當中嘅人都係會話死口唔認嘅。佢話我都冇咁樣，即係我冇喎咁樣。咁甚至係我喺病房嘅時候，我都唔知道原來佢係有吸煙嘅習慣。我都係近呢幾日真係去睇先知道，原來佢有吸煙嘅習慣。唔係咁，佢話佢唔係習慣嚟嘅，佢第2次食煙嘅啫。佢係咁講啦。我唔知啊，我唔知，我都唔知。咁所以係咯。咁但係無論如何，即係起碼死因庭客觀嘅資料就話有3、4個食煙啦。咁3、4個我哋都唔知嗰3、4個邊個。我話除非呢件事就係嗰3、4個人裏邊有人自己認咗係自己有份食，而講埋其他嗰另外嗰3、4個人係邊個食，否則呢件事係真相咧係無從稽考嘅，無從判斷嘅。咁但係對我哋嚟講係咯，真相。但係我自己，但係我自己知道，即係我自己覺得啦，即係如果真係有做過嘅人，其實佢都會係受到良心嘅責備。我諗佢呢一世都唔會係做到，即係唔會忘記呢一件事咯。你會唔會有嘢想同嗰3、4個人講啊？喺山上食煙嗰3、4個人？我會想講嘅係，即係我都會相信當年你應該都係無心，即係我相信你係冇意㗎，你都唔知道會係引起一啲咁大嘅災難咯。但係我都會鼓勵咯，你哋即係如果真係咁多年後咧，我鼓勵你哋真係挺身而出去面對自己曾經做過嘅一啲錯事咯。即係好過，即係你不斷咁樣去受嗰個嘅內疚啊，嗰個嘅愧疚啊。其實當然啦，你而家去承認，其實我覺得唔會有任何嘅後果嘅。即係如果當你勇於去承認過失嘅時候，我相信大家可能更加會 respect 你咯。我真係真心去講嘅呢樣嘢。至於嗰啲好可疑
或者有機會嘅 party 啊，即係有兩個人啦嚇，我真係唔係好想講咩人啦嚇。咁啊兩個就話呢個又話會幫我守秘密，呢個又話佢會證明。咁其實喺我嘅角度當中，其實你哋兩個咧唔多唔少咧，都係收埋啲秘密咧，兩個自己慢慢咁樣去享受咯。但係我真係呼籲人誰無過咯。如果你勇敢去面對你曾經做過嘅嘢，我諗大眾會接受你咯。都係嗰句啦，真相對你嚟講重唔重要咧？我呢一樣嘢咧，都好多人都問過我。真相對我嚟講，如果喺病房嘅時候，我曾經有過一刻係覺得重要，但係當我行過咗20幾年之後咧，因為我哋真係揾唔到任何嘅證據，咁我就唯有覺得係自己即係不幸啊，或者係命中注定咯，即係有啲嘢係整定咯。因為其實我想講翻係，我前一日係病咗噶嘛，咁如果我媽唔叫我，或者阿屈老師肯即係assign一個老師陪我哋回程啊，或者有好多嘅措施嘅時候，又或者呢一件意外又會唔會避免呢？即係呢個唔知，但係都喺我心裏邊有好多好多嘅，即係如果你要講，咁你可以講呢啲啦。但係事件已經發生咗咯，咁我哋即係我啦，我自己就會努力向前咯。我覺得我啲同事都會話：喂，點解你咁積極嘅咁樣？好奇怪咯，咁樣受過咁多嘅意外咁樣，我都唔知。我見到我同你傾過呢幾次偈啦，呢幾日我都感受到你係一個好樂觀、好積極嘅女仔啊！面對住人生咁多個困難，都一一克服咗，我都係好佩服你嘅。甚至乎而家29年後無辜地都受到網絡嘅欺凌，俾人指控同個山火有關，咁即係我都係衷心地即係祝福你嘅人生嘅，亦都好多謝啦即係 Wendy 你選擇信任我啊。其實我就唔係一個專業嘅訪問者嚟嘅，我係教書嘅啫嘛所以我就冇嗰啲傳媒訪問技巧嘅，但係我都好感謝你信任我同我傾咗咁耐。你最後會唔會有其他說話講啊？係有啊，我好想咧，其實我自己咁多年一直擺喺心裏邊，我都好想藉住咧趙博呢一個嘅平台啦，去揾翻咧，即係當年咧有份救過我嘅，即係無論係醫護人員啦，飛行服務隊飛行服務隊應該冇噶啦，即係救護人員啊，好多唔同林林種種嘅各界嘅人士啊，我真係一直好想衷心，即係多謝你哋。係或者即係因為之前我同阿民安隊周 Sir 傾偈嘅時候，之後後來我見到咧你有一段嘅社交平台嘅講法咧，就話好想揾翻佢哋喎。係啊，睇下而家即係公開呼籲下，要公開呼籲下，如果當日有份參加呢個營救行動，或者咧喺醫院啊、醫護人員啊康復嘅時期幫個手嘅朋友啊，咁蘇遠山同學咧都係好希望可以多謝你哋喺呢度同大家講一聲，咁或者你哋可以做個朋友喺 Facebook 啊或者各方面啊，亦都可以有更多嘅交流咯。因為人生有時真係唔係好似電影咁啊，睇電影咧成日覺得哇，經歷過一場咁大嘅生死危難咧，可能啲人又會好兄弟好手足，就係幾十年咁。事實上又未必嘅，因為大家29年嚟都有各有各嘅生活，即係好多人都係為口奔馳有自己嘅困難啊。咁所以似乎你哋除咗契媽契爺，契媽就係李麗娟女士啦，契爺就係咪高永文啊？如果我睇報道見到除咗呢啲嘅聚會之外，你哋都好少見面。好少啊，仲有金永強醫生咯。所以要澄清一下啦。網上有啲人話你同張潤衡好熟啦，其中一個線索就係因為睇報道，有一年你嘅生日咁佢就去唔到啊，因為台灣發生咗八仙粉塵爆炸，咁佢要去台灣工作，
咁啊，而佢屋企人咧就出席咗你嘅生日派對，所以有啲人就話，因為咁樣你哋係好好朋友咁嘅情況啊。咁啊，其實就係因為係契媽嘅活動，係咪？係啊，其實每一年契媽咧都會同我一齊慶祝生日嘅，因為我同佢嘅生日係隔一日嘅啫。哦，所以就係咁樣嘅啫。明白。咁啊，希望可以釋除大家嘅疑慮啦。咁啊，29年前我哋揾唔到真相，29年後咧都揾唔到真相。最後一次嘅呼籲啦，嗰4個人如果真係知道咧，喺有生之年咧去面對呢個真相，向幸存者、向在天上嘅同學同老師，都係一個交代，亦都係對自己一個人生嘅交代嚟嘅。好多謝 Wendy 啊，希望祝福你。多謝你啊，趙博。係，希望有緣我哋有機會再見啦。好啊，拜拜。拜拜。